哦，廣州有句諺語啊，未有海童子，先有鷹走難。其言古者，喻於海童。樹堪南上啊！哇，好犀利啊！呢棵鷹爪蘭400幾年。咁呢度以前呢，佢就係一條橋啊，下邊呢，佢就係河涌嚟㗎啦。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啊！上期呢，我哋就從呢一個寶崗大道行到落嚟啊，咁呢，就行翻過嚟呢一個海童寺。好啦，咁今日呢，我哋就會帶大家呢由海童寺呢度出發啦，跟住呢，睇完之後呢，就會轉翻出嚟同福中路，跟住呢行一行呢邊嘅一個騎樓街。好啦，咁今日呢，我哋行程大概咁樣安排。時間呢4點16分，好靚嘅太陽啊！好啦，事不宜遲咧，咁我哋就行過去海童寺睇睇啦。嗱，咁喺廣州呢，海童寺應該算係之前睇文章話有4大古寺啊，咁海童寺係其中之一。咁你一直呢都冇嚟過啊，咁呢，佢確實呢亦都有好大嘅變化。如果大家從外牆上面咧，其實都已經可以睇得出嚟啊！海童寺同以前嘅海童寺應該咧係翻天覆地咁樣唔一樣咗噶啦。咁啊，整個外觀重新翻新過啦，以及係咧有一棟好靚嘅叫做大樓啦。嗱，咁我哋呢邊咧一樣係文明敬香啊，提供3支清香嘅。呢邊咧門口我哋睇到呢一棟好靚嘅、好大棟嘅，其實咧叫做念佛堂。哇，好宏偉啊！咁有部分咧仲喺度修建緊㗎。然後門口呢度咧就係水池啦。嗱，確實有好多地方咧，其實我見到而家仲修建緊。所以咧，可能等到我哋觀眾啊，如果我哋過年啊，或者係後邊有時間咧，咁再翻嚟啊，講緊26年啦。咁啊，夏季啦，我覺得應該咧好多嘅而家仲修葺緊嘅咧，應該都已經整好㗎啦。哇！睇下呢個幾靚，呢個應該係柚子嚟㗎，定唔知係金啊？睇唔出嚟。呢個咧，呢個似係金啊。仲有好靚嘅花。嗱，我哋面前呢度有好大嘅一個區域咧，佢唯一鐵板咧入唔到去啊。咁嗰邊咧就修葺緊，修葺好之後咧，呢度應該就會好鼎盛。呢棵咧係鷹爪蘭嚇。哦，廣州有句諺語啊，未有海童子，先有鷹走難。其言古者，喻於海童。樹堪南上啊！哇，好犀利啊！呢棵鷹爪蘭400幾年。不過確實呢個時間未有花，
裏邊咧仲有一隻鴿啊喺度跳下跳下。哦，嗱，好犀利啊！OK，嗱，咁呢棵樹咧就直接生晒出嚟啦。咁咧有個艇，一個石亭喺度頂住佢。花期係6到9月份。海童子咧，佢嘅門口咧，即係話我哋講緊呢個位置啊，收葺緊呢度咧，應該先至係佢嘅正門嚟。而家咧未開啊，就喺隔離咧開咗個小側門。等佢收葺好之後咧，咁呢度就真係會好好睇啦。因為咧，我最近有睇一啲文章啊，咁咧其實佢就會介紹咧廟宇其實佢嘅規格，或者講佢嘅建築嘅佈置其實係差唔多嘅。但係咧，我今日行咗入嚟之後，我發覺同我之前睇到嘅好唔一樣啊，所以我判斷咧應該係佢仲未收葺好。呢邊係大雄寶殿，我哋睇睇佢哋嘅歷史啊。呢個原址係5代南漢時嘅千秋寺，明末先改為海童寺。哦，5大叢林之一喎。仲有塔殿啊，有重修添。好，咁啊，事不宜遲，我哋轉一轉啦。呢度有一棵古樹，呢棵叫做斜葉榕啊。哦，又係生斜咗，生歪咗，只能夠攞啲水泥咧頂住佢啊。呢度有一個鐵塔，繞塔嘅方向啊，大家千祈唔好睇錯，往呢邊繞啊。
呢個係大雄寶殿。咁啊，睇得出嚟咧，以前咧，海童寺咧，佢嘅地位應該係好高啊！咁啊，因為個面積好大。咦？睇嚟呢度先至係門口嚇，呢度先係正門。呢個天王殿嚇，然之後咧進門口呢度先至。哦，咁我明白啦。嗱，咁行翻嚟依個位置咧，咁就一切都能夠對得上啦。咁就確認下啱先我哋入嚟嘅位置，其實佢係佢嘅後門嚟。呢度咧先係正門。咁喺正門呢度睇咧，就一切都豁然開朗啦。啊，就似翻我之前睇嘅文章啊，佢嘅成個叫做佢嘅成個成個建築物嘅佈置嗰個叫佈置咧，同我睇到嘅係一樣噶啦。OK。同我文章上面咧講嘅係符合㗎。鏡頭少少歪下，我調一調整。OK，好嗱，我哋行完啦呢個海童寺，咁啊同以前比咧，唔知道大家變化覺得佢大唔大啦？我就覺得咧，真係重新修葺過之後咧，靚仔咗好多啊！好，然之後咧，我哋由海童寺呢度咧繼續往前行啊！而家所在咧應該係南華中路。咁我哋由南華中路咧，突然間咧穿翻上去呢一個同福中啊！嗱，咁之前我睇咗啲文章咧，就話廣州咧，其實譬如話喺呢啲位置，我哋見到啦，呢度嚇拱起身啊，呢度可能行得唔係好清楚，我哋行前少少俾大家睇下先。佢拱咗起身呢個位置咧，原來以前咧打理都好靚嘅，係咩嚟嘅咧？其實佢係一條橋嚟嘅，下邊咧其實佢係河嚟嘅喎。啊，不過咧，由於現代化建設嘅需要咧，呢條橋咧基本上就即係封咗個河涌之後咧，佢就封平咗佢啦。對面咧有個成珠食品啊，呢個應該係廣州最出名嘅雞仔餅啊，而家叫小鳳餅啊。呢間鋪頭應該咧係
佢哋嘅總鋪啊，我記得係啊。如果我哋喺呢個附近遊覽啊，咁就唔好錯過啦。有機會咧都可以買啲嚟試下。嗱，就喺呢個位置啊，大家見到嘛？佢係拱起身㗎，弧形嘅。嗱，咁樣落翻去嘅。咁呢度以前咧，佢就係一條橋啊，下邊咧佢就係河涌嚟㗎啦。乜嘢？我拉住你，等陣去。我唔去，唔去咪行咯。OK。嗱，南華西路咧，其實都幾長下㗎。如果帶大家睇下，亦都係好靚嘅騎樓街。不過咧，呢條路咧車確實真係多。唔緊要啦，我哋由呢度一直行落去啊，跟住咧再兜翻過去同福中路啊。咁啊，一次過我哋睇兩條騎樓街啦。不過講真啊，無論係呢個南華西、南華中啊，定係同福中咧，其實咧兩邊啲鋪頭咧，其實就已經即係你見唔到好似喺中山5路啊、中山6路騎樓街咁叫做熱鬧啊。畢竟我哋見得到嘅係咩咧？就係好多一啲鋪頭咧，上邊咧仲住人嘅，下邊咧基本上啊，啲鋪頭都關晒門。其實可以好似同慶坊啊、永慶坊啊咁樣啊。特別係可以學習一下永慶坊啦，係嘛？將佢呢邊咧成個社區盤活咗佢。等呢邊咧成個騎樓街生態咧就旺啲。咁而家咁睇咧就確實係好差雞啊，冇咩睇，啲鋪頭全部都唔開門。呢度對面有一棵好靚嘅，呢啲係紫荊花啊！我哋頭上都有啊。呢度咧叫做德倫里，咁咧外邊呢個位置咧係做嗰啲植物嘅叫做紮染啊，再加呢一個叫做咖啡館。講真啦，依度咧有浪費，其實佢啲騎樓啲狀態咧保存得幾好啊。雖然我見嗱，你睇下呢種咁樣樣，其實咧會比上下九啊、中山6路啊都靚仔啊，保存得。可惜咧就係全部都係住人咧，下邊就唔開門。住人係冇問題嘅。但係你沿街嘅商業咧，其實係可以利用起身噶嘛。呢邊可以帶動下經濟啊！有咁好嘅條件，行出去江邊2步路嘅事情，係嘛？
所以咧有少少可惜嚇。呢條路咧，以前都係我返學放學必經之路嚟嘅。因為呢條路咧就係以前係呢一個270啊，啱先上一集有講過，返屋企嗰台車咧，佢就會行呢條路，跟住去到盡頭，跟住咧就轉上去呢一個人民橋。所以咧，我印象當中咧，一樣係冇變啊！哎呀，呢度有一間危房添，陰公嗱，就係我哋見過呢一棟啊，紅毛泥牆外邊嘅呢一棟啊，有個牌仔，大家見唔見到有三角形咁寫住危險房屋啦。咁呢種存在結構問題嘅話咧，就好麻煩啊！佢同隔離係連埋一齊嘅，而且咧，你要拆嘅話，可能連隔離嗰棟都要拆埋先得。嗱，咁行到底咧，我記得有一間賣涼茶叫耕田公啊，應該仲喺度嘅。我一陣間睇下有冇啊。據說耕田公咧就已經係歷史好悠久嘅嘞喎。又係間咩？洪振堂國術龍師館，哦，即係專搞舞龍舞獅。嗱，呢個位好靚啊！放大少少俾大家睇下。南華西嘅呢一種傳統建築風貌，亦即係騎樓街啊！嗱，咁靚唔開發係咪有啲可惜咧？好啦，咁我哋馬上咧
往前行咧，就應該係轉翻個彎咧，就去翻呢一個啱先我所講啊，會去到見到耕田公嘅位置㗎啦。嗱，俾大家睇睇下呢邊咧，就係碼頭啊，對出嚟。我哋睇下對面啦，睇唔睇到先？嗱，有冇人認得呢度？有冇人認得呢度？行過一步俾大家睇下，冇錯啦！呢棟樓咧就係粵海關嚇，亦即係咧最近啊，好多人喺呢一個叫做社交平台咧，係都要影嘅嗰個位置啊，廣州必打卡地。我記得以前耕田公好似就喺呢度前面嘅啫。呢邊都有啲好舊嘅騎樓啊，俾大家睇下先。洪德路，好啊。其實咧，嗰個木偶劇場啊，呢度係。對面就係啱先我哋一直講嘅耕田公，1915年嘅百年老鋪涼茶鋪。咁啊，洪德路騎樓街咧，我哋都今日都行埋啦。不過咧，洪德路呢條騎樓街講真咧就短啊，好短，非常之短啊。就咁行過嚟咧，2分鐘行晒啦。咁啊，除咗嗰間百年老鋪之外啊，其實就冇咩其他嘢。不過咧，勝嘅勝在咩咧？有地鐵站啊，同福西路地鐵站出嚟，一出嚟就到啦。所以大家咧，如果想翻嚟呢邊旅行啊，或者講過嚟行下嘅話咧，咁呢度就好合適啦嚇。點解講好合適咧？因為有地鐵啦，出翻嚟佢同福西，又可以行去同福中，又可以行洪德路。咁我哋咧就沿住呢一個同福西行翻上同福中路啦，又都帶大家望一望啊，沿途睇一睇。亦都係騎樓街。呢邊咧就其實能夠理解點解咧嗰個
海童寺啊，啱先講翻點解佢會比較旺嘅係佢後邊嗰個門口，而唔係前門咧？因為佢嘅車流方向啊係單向嘅，亦即係話咧，我哋而家行嘅路線係順住車流去走嘅。咁如果你想去海童寺嘅正門咧，其實你只有兩個方法嘅啫。一個咧就係由呢一條同福西路沿住同福中路去到呢一個寶崗大道，再轉翻入去轉翻去南華西路，只有呢個方法。要麼就係你沿住呢個南華一條南華路，即係話南華中、南華西一直咁落嚟。呢一個第二個方法。咁佢最尷尬嘅點咧，就係佢嗰個位置啊。其實係車流方向唔係太順嘅位置所以咧如果按照動線去考慮嘅話咧，咁佢嘅後門咧，即係一陣間我哋會經過嗰個位置咧，其實會比較順車啲。咁大家都可以感受得到啦。其實呢個同福路咧會比南華路要旺噶，即係講車流方面，包括騎樓下邊嘅底箱咧一樣啊，都係比嗰邊要旺嘅。咁所以咧按照城市嘅總體規劃同動線去考慮，嗰個門口咧會比正門更旺咧，係能夠理解嘅。經和里社區啊，原先咧我係諗住由呢一個南華西路穿呢個經和里咧過翻嚟呢邊嘅。不過你諗下算啦，我哋既然都嚟到呢邊啦，咁我哋就將呢一邊嘅騎樓街咧都一齊行埋佢啦。呢邊咧整緊一啲新嘢啊，估計係一啲點講啊，酒店嚟㗎，應該係。呢個叫做同福旅居，我覺得應該要麼就係酒店，要麼咧就係做甜品啊，因為我見到佢上邊寫住有啲甜品名，期待一下，都仲未整好。嗱，呢邊咧啲社區咧，我之前都未入過去嘅，所以咧如果有興趣，大家想睇嘅話咧，留言話俾我知啊。嗱，包括呢個同福呢個南華西呢個咁特色嘅有咁嘅牌坊嘅一條街仔社區入去，咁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留言話俾我知，我哋抽時間行下。呢度有間心仔記，哇！呢間嘢好出名啊！最近廣州叫做呢一個雲吞麵話佢非常之超脫啊！即係講嘅話同我哋廣州傳統雲吞麵唔一樣啊！堅持好似話係做緊呢一個叫做香港嘅港式。前面呢度好嘈，我哋行快啲先。騎樓街好睇係好睇嘅，但係咧就有好大問題啦，就係你見到啲電雞啦，咁寸步難行啊！
對面係南武中學。之前我記得有觀眾問我咧，就話呢度係咪嗰個叫秀珠橋啊？秀珠涌嘅嗰條拱橋啊？收尾咧，我睇咗一下舊廣州地圖咧，呢條同埋我哋啱先喺南懷西行嘅嗰個位置，我話拱咗起身嗰度啊，其實咧都屬於係秀珠涌上嘅拱橋。而家咧全部都封起晒啦，亦即係話佢而家咧下邊嗰條秀珠涌咧已經係封起咗，跟住咧上邊呢條咧就變咗一條路啦。我哋睇下對面有個藍色嘅牌仔，睇下先。而家叫咩名啊？而家叫環珠橋喎，係咪？再大少少，冇錯。而家咧改咗名啊，叫環珠橋啊。所以咧，秀珠橋唔喺呢度，秀珠橋係南華西嗰條冇名㗎啦，而家冇咗添啦，因為成條冚咗變條路。嗱，咁我哋行翻過嚟呢個同福中路啦。呢邊咧真係熱鬧嚇。睇下啲房價，睇呢個2萬蚊啊！呢種舊嘅2房1廳，85萬。唔好睇啲新㗎，新嗰啲咧就佢話佢4萬蚊。咁啊，應該真係得個掛嘅啫，因為咧而家咁嘅經濟條件之下咧，4萬蚊1方咧，基本上就有價冇市啊，恕我直言。雖然話你有配套，有好靚嘅小區，有設施有成，但係咧老百姓啊，見到咁嘅房價咧，可能都係會揞住個荷包嘅。呢邊咧係少年宮，而且有間同福路第一小學。咁我哋嘅前面嘅斜對面咧，好大棟嘅嗰個建築物咧，應該就係南武中學本校。馬上就會見到啦，紅色嘅。咁南武中學咧都歷史好悠久㗎啦，就係呢度啊。
咁佢就喺同福中路差唔多同呢一個叫做寶崗大道交界處呢個位置啦。南武中學啊，冇咩點變啦。我印象中就係咁樣噶啦。咁我哋又兜一圈翻嚟海童寺嘅後邊啊！哇，咁高級嘅南武中學學生公寓喎！哇，係犀利啊！哇，就住喺海童寺隔離，又都太幸福啦吧！好啦，咁咧今日啦，帶大家咧咁啊喺呢邊轉咗個大圈啊！包括有海童寺啦，呢個南華西啦，以及喺呢個同福中啦，咁樣啊。唔知道大家覺得呢邊咧變化如何？我感覺咧真係點講咧，有啲可惜啦。南華西嘅騎樓街咧冇被重視。咁啊，我哋嘅海童寺啦，廣州四大古寺啦，咁啊依舊係非常之靚啊，非常之宏偉嘅。好啦，唔知大家有咩感想咧？歡迎喺評論區同留言區咧都可以發表你嘅意見嘅。好，咁啊，我哋今日咧暫時睇咁多先。如果中意嘅頻道，記得要先點個訂閱嚇，咁咧就唔會錯過我哋後邊嘅所有內容啦。每日咧我哋都會出嚟睇廣州新面貌嘅。好。咁我哋今日暫時睇咁多，下期我哋仲有更精彩內容啦，千祈唔好錯過。下期見啦，拜拜。